早晨啊！我今日見到呢條片，我就覺得一定要講出嚟。未見過一個咁厚面皮一家四口啊！應該就係尋日嘅喺大美督嘅太大廚房度，一家四口就食霸王餐，嗌咗個乳豬1276蚊，食完嘢唔俾錢走咗人。但係聽群組啲網友講，就佢已經係慣犯嚟㗎啦。7年前食嘢又唔俾錢啊！你望下，即係未見到一家四口咁面皮咁厚嘅。話嗰個好似蠟筆小新眼嗰條女，話上晒鏡啦！我係你啲親戚朋友，真係冇晒面啊！食飯唔俾錢，1300蚊俾唔起，唔好去食啦！喺飲呃食，一家四口都係咁樣，唉，真係無恥到極點啊！真係，大家如果喺住大埔嘅，喺大美督見到呢個人呢，就麻煩報警啦！呢啲咁嘅人呢，就要拉佢食飯唔俾錢。大家如果喺大埔或者大美督見到呢一家四口，咁見到罪犯，見義即報警，盡翻一個好市民嘅責任。犯法就係犯法，係啦。總之見到一家四口就犯法，就要報警啦。我哋會盡嘅好市民嘅責任啦。呢個簡短嘅早晨嘅短文呢，就今日到此為止，係啦。啱聽啱睇，麻煩可以幫手訂閱或者 like share 啦。等我希望可以做得更好，多謝晒，好，拜拜。